擾你啊？明明係你自己咧，見我係本地人，有啲銀紙希斯頓都喺度勾引我，仲要主動收我啲紅包去我別墅嗰度，咩意思啊？你個反面型人啊吓？你好痛啊！我個頭，你講嘢啦嘛，衰婆！屌嗱聲，你叫我上嚟，你又唔出聲，咁你咩意思啊？吓，你正話唔係話我騷擾你嘅咩？靚女，咁我都唔知點講，仲唔係話你騷擾我咩？明明係你自己勾引我噶，我點騷擾你啊？吓！我勾引你，你自己勾引我，你自己做正經生意嘅交往嘅時候呢？咩嘅？而家反轉豬肚就係屎。之前你叫我去你嘅別墅，我推又推唔甩，跟住你叫我做咗你女朋友，仲話對我好。咁結果呢？你每次同你搞嘢嘅時候呢，都叫嗰隻大公狗喺度及實我，就話唔會咬我嘅。結果呢？呢個姐姐又跌咗落去喎，姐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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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喂，係，我睇下我隻帳號唔知做咩問題，覺得有啲緊張啊。你講啊，然之後咧，咁佢每次都叫嗰個公狗去及實我。多謝你話仲咬咗我個屎忽，即刻流晒血，跟住帶咗我去打9針，嚇到我鬼咁。你話係咪變態啊？邊會有人係咁㗎？咩叫做變態啊？吓！你自己第一次同我搞嘢陣啊，你又話我夠大夠粗，你不知幾咁舒服，幾咁享受啦吓！如果唔係啊，我第一次帶你去嗰陣啊，隻狗公喺度啊，你都拒絕啦，係咪先？我只不過叫你咧，好好咁幫我冚下啫嘛。你咧又話唱歌兜，又話大歌兜，又話頂住個喉嚨啊咁係都要你及我一嘢喎。喂，我隻狗公啊見到你及我呀，佢梗係咬你噶啦，係咪先？我同你講啊，嗱，我事後啊俾咗1萬蚊俾你去打9針嘅。咁你話你自己啊知唔知醜啊吓？我隻狗啊咁及嗱你隻蚌啊，算你好添啦。我同你講，你啊當時啊咬喺我碌鳩一嘢啊，我啲未話你啊，我簡直有啲痛啲啊。仲有啊！你前後啊，使咗我10幾萬啊！你而家諗住咩啊？吓諗住話同我分手啊？你發白日夢啊你！你啲人啊，識你幾年咯，咁樣都有嘅，就話我享受，每次俾你嚇到騰晒雞，你眼盲噶。每次諗住走嘅時候呢，你話你自己氹我，話個狗唔咬人嘅，你自己睇睇。係冇錯。咁我仲信咗你。點知你後尾叫我含，搞到我唞唔過氣嚟，咁推開你好正常啫。咁你呢就變態到叫嗰個狗去咬我屎忽，我流晒血。你除褲嗰時候又唔見乜嘢。跟住就帶我去打9針，仲講得親我享受喎，你就係一個變態。我變態喎！你真係裂晒褲嘅，你唔咬我呀！我隻狗公啊，梗係唔會咬你個屎忽噶啦！我同你講啊，你冚咪冚咯，你冚你好好享受，當佢一支雪條咁，一個電動咁係咪啊？有咩嘢啫？係咪先？你係都要及我一嘢，你知唔知你有啲一嘢咬落去啊？咬到我碌鳩啊，幾痛啊嚇！咁隻狗公見到啊，佢梗係咬你噶嘛，佢以為你係侵犯佢個主人啊嘛，明唔明啊？仲有啊，你收我幾多紅包啊吓？你收我啲紅包嗰陣啊，唔驚你話驚吓？唔驚你話怕？第一次叫你去我別墅嗰度咧，着到希斯頓篤咁，哇！個問胸又係黑色嘅，底褲又係黑色嘅，仲要着晒呢個黑色嘅絲襪短裙。你出邊咧就着件白襯衫，你擺到明啊！